上兩集咧，我哋講咗七印、七號、七碗。今集咧，我哋主要係集中講啲七碗。上兩集咧，我哋講到咧就係印號碗嘅分佈啦。喺啟示錄入邊嘅線形結構或者係三文結構係分5大部分嘅。A 呢一大段即係第一大段係七印加七號，而七碗咧係分佈喺 B 同 B 派呢兩大段。一個係講佢背景，一個講佢實施啦。而最拉尾呢一段 A 派呢段咧，講天上嘅審判。咁我哋今一集咧主要係講七碗嘅，所以係講 B 同 B 派呢兩個大段。咁七個碗咧，佢哋嘅災禍咧都係全球性嘅，但係咧第一碗同埋第5碗咧都係針對嗰啲有獸嘅記號或者拜過獸同埋獸像嘅人。咁呢啲有獸嘅記號同埋拜獸像嘅人係點樣嚟嘅咧？係講緊咩一回事呢？就係佢哋有獸嘅印記，而呢個印記咧嘅意思係666。咁聖經話咧，佢哋會喺右手或者額頭上邊幫自己做一個記號，而呢個記號就係獸嘅名字或者係獸名嘅數字，而嗰個數字咧係666。咁第一個景象就係天使大戰。呢個天使大戰咧係發生喺天上邊嘅。咁有一條大紅龍啦，有7頭10角。七頭上面咧帶住7個皇冠嘅，咁而呢條大紅龍咧就係古蛇，又叫魔鬼，又係撒旦，係迷惑普天下人嘅。呢場天使大戰咧係喺天上面發生嘅，咁天使長米迦勒就同埋佢嗰班天使一齊向龍嗰邊開戰，即係向撒旦佢哋開戰啦。咁唔單止係撒旦咧去抵抗呢個米迦勒嘅，仲有一班嘅天使咧係幫撒旦嘅，佢哋起嚟應戰，咁撒旦佢抵擋唔住啦，天上再冇佢哋嘅地方，咁即係話呢場戰爭嘅目的咧就係天使長米迦勒佢哋咧係想將龍佢哋咧驅逐出境，離開呢個天國嘅，咁龍咧就被摔了下來啦，即係撒旦咧要離開天上面啦，咁呢個唔使理佢啦，就頭先講過係撒旦嘅身份啦，嗰條龍嘅身份，佢同佢嘅天使都同佢一齊被摔了下來，咁即係話咧唔單止撒旦咧被驅逐離開天上邊，連幫佢嗰啲天使都一齊被驅逐出境。咁究竟有幾多天使當時係幫撒旦嘅咧？嗱，我估計就係1/3，就係天上邊所有嘅天使嘅1/3嘅天使，因為呢個話咧，他的尾巴拖着天上1/3的星辰，把他們摔在地上。呢個他咧係指嗰條大龍嘅大紅龍。咁佢被摔下來嘅時候咧，佢尾巴係拖住1/3嘅星辰嘅。咁我哋睇下以賽亞書呢度14章12節呢度話：話明亮之星、清晨之子啊，你怎麼從天上墜落？你這傾覆列國的，怎麼被砍倒在地上？其實呢個明亮之星、清晨之子係指撒旦嘅，因為你睇下佢下文咧，其實內容全部都係講撒旦。咁而且呢度又咁巧係從天上墜落，咁就更加肯定佢係講撒旦。喺呢度咧係稱呼咧撒旦係原本係一個明亮之星、清晨之子。咁似乎聖經咧係中意將啲天使咧係稱為係星神嘅，即係某一啲嘅狀況之下，佢稱佢哋係啲星神。咁所以呢度講大紅龍嘅尾巴拖住1/3嘅星辰，係天上1/3嘅星辰。咁即係好大可能性係天上面有1/3嘅天使咧係喺度搞政變，係同上帝作對，俾天使長米迦勒咧趕咗佢出嚟嘅。咁第二個景象啦，都喺天上面出現嘅，就係大紅龍對付個孕婦啦。咁呢個景象咧，啟示錄嗰度話佢係一個奇偉嘅景象，就係有一個婦人，佢身披太陽，腳踏月亮，頭戴12火星嘅冠冕，佢懷咗孕，喺生產嘅痛苦中疼痛呼叫。咁呢個孕婦咧，佢頭戴12火星嘅冠冕，我懷疑咧呢個係指成個以色列嘅民族，即係呢個孕婦咧係講成個以色列，因為12火星咧容易令人聯想到就係12支派，有好多人咧覺得呢個孕婦應該係指聖母瑪利亞，但係我覺得啟示錄個格局唔會咁細啊，應該係指一個民族，即係起碼要成個以色列嘅民族先夠大，嗰個格局先夠大。咁啊大紅龍要對付個孕婦啦，大紅龍就係撒旦啦，咁啊龍即係撒旦啦，企喺嗰個快要生產嘅婦人面前，等佢生產咗就要吞吃佢嘅孩子，即係龍咧係要對付個孕婦肚裏邊嗰個孩子。咁呢個婦人咧係生咗一個男孩子，就是將來要用鐵杖治理列國的。聖經裏邊咧提過好多次，耶穌咧將來係會用鐵杖去治理列國嘅。咁所以呢度好明顯就係講主耶穌基督啦。咁所以啲人咧就估呢個孕婦咧係聖母瑪利亞啦。
但係我就估佢係成個以色列國。咁點都好啦，繼續講呢度就係話佢嘅孩子被提取到神和他寶座那裡去。咁耶穌係幾時被提取到去神嗰個寶座嗰度呢？就係佢為人類受死復活，完成咗整個救恩之後呢，先被提到去天上。所以我諗呢一度呢，係已經係完成咗整個救恩嘅過程㗎啦。咁跟住下邊呢度呢，我係唔明嘅，講明先嚇。就婦人呢逃到曠野去，嗰度呢有神為佢預備嘅地方，喺嗰度被供養1260日，即係3年半。咁龍見自己被摔在地上，就迫害那生了男孩子的婦人。以下呢一段呢，都係講呢個婦人已經生咗個男孩子㗎啦。我哋只可以叫佢做婦人嘅啫，因為佢已經生咗個男孩子啊，唔可以再叫做孕婦啦。咁呢度講呢，就龍要迫害呢個婦人啦。咁有大鷹嘅2個翅膀就賜咗俾個婦人，咁使到佢可以飛到曠野到自己嘅地方，喺嗰度被供養3年半啦，離開蛇嘅面。咁呢個被供養3年半啊，飛到曠野呢個呢，唔係頭先嗰段嚟㗎。呢度一段呢，係同之前頭先講嗰頁呢係互相呼應嘅，上下呼應。咁即係話聖經提咗2次話呢個婦人呢要去到曠野喺嗰度住3年半，唔知咩意思啦，我都唔識解。咁總之就係跟住佢就話蛇呢就喺婦人後邊啦，佢張開個口吐啲水出嚟啦，佢想浸死個婦人啦，但係個地呢就係開咗個口，將嗰啲水咧吞晒落去，咁就保住咗個婦人啦。咁啊龍咧就好嬲啦，佢向呢個婦人發怒，去同佢其餘嘅子孫作戰，就係嗰啲遵守神命令、堅持耶穌見證的人。咁咧喺呢一度咧，最主要呢段咧係講龍咧好嬲，點解嬲咧？佢要吞吃嗰個男孩子，吞吃唔到啦。嗰個男孩子被提到神嘅寶座嗰度啊嘛，頭先嗰個話。咁而家龍咧就係被摔喺地上啊，佢要迫害嗰個婦人，又迫害唔到啦，俾個地救咗啦。咁所以咧，佢就係同其他嗰啲為耶穌作見證嘅人去開戰。咁關於呢個66嘅獸咧，我哋就一定要提呢一個10角7頭獸啦。我哋都叫佢做海獸，佢係由海裏邊上嚟嘅。我哋睇下呢度，佢話嗰陣時咧，龍係站喺海邊嘅沙上，龍咧係指撒旦。咁咧就有一隻獸從海裏上來，有10角7頭，10個角上面有10個皇冠啦，7頭上面有褻瀆嘅名號。咁呢隻獸咧個樣咧好似豹，隻腳咧又好似熊人，個口咧就好似獅子。咁龍即係撒旦啦，將自己嘅能力、皇位、大權柄都俾咗呢個10角7頭獸。獸嘅7頭裏邊咧有一個似乎受咗致命傷，但係呢個致命傷咧就醫好咗。咁全地嘅人都好驚奇，跟隨咗個獸，就係呢個乸獸啦。咁即係呢度其中個頭受個致命傷啦，就醫好咗。咁呢個頭咧就係嗰個乸獸啦，就係我哋講到666嗰個獸啦。跟住話，因為龍將權柄交咗俾獸。咁大家就拜龍，亦都拜獸，即係大家喺度拜撒旦，亦都拜呢一隻666嗰個獸啦。咁另外仲有一隻獸咧，係從地裏上來嘅獸。咁呢個我哋叫做地獸啦。咁佢2隻角，佢咧好似羊羔，說話好似龍，即係好似撒旦啦。佢喺頭一隻獸面前行使頭一隻獸嘅一切權柄。咁呢頭一隻獸係咩咧？就係乸獸啦。就係頭先嗰個我哋提到嗰個受過致命傷又醫好咗嗰個獸，但係唔係呢個10角7頭獸，即係唔係呢個海獸。係海獸裏邊嘅其中一個頭。其實呢個頭係代表一個王。咁呢個地獸咧，佢喺頭一隻獸面前咧，能夠行使頭一個獸嘅一切權柄啦。嗱，呢個互相呼應嘅係話，佢得到能力喺頭一隻獸面前能行奇事，迷惑住在地上的人。再上翻嚟呢度，佢使全地同埋住在地上嘅人都拜嗰個獸嘅致命傷而醫好咗嘅頭一隻獸，即係呢個乸獸。咁呢度都再互相呼應佢啦。佢吩咐住喺地上嘅人咧，要為嗰個受過刀傷而還活着的獸做個像。呢個地獸咧，其實係一個假先知嚟嘅。咁佢咧能夠行大奇事，甚至咧喺人面前叫火從天上降在地上，因為佢能夠行到呢咁嘅大神蹟，所以地上嘅人咧俾佢迷惑咗，相信佢。呢個地獸咧又逼啲人咧係做一個獸像，即係幫呢個乸獸，呢個66呢個乸獸咧去做一個像。咁咧佢話又有能力賜俾佢咧，將氣息咧俾呢個獸像喎，跟住佢做咗個像之後咧，去代替呢個乸獸。咁呢個獸像竟然係能夠講嘢嘅喎。咁而呢個地獸咧，即係呢個假先知，亦都殺害嗰啲唔肯拜呢個獸像嘅人。咁呢個地獸咧要所有嘅人咧都喺自己嘅手上邊或者額頭上邊做一個記號，呢個記號就係獸嘅名字或者係獸名嘅數字，即係呢個乸獸嘅名或者係佢個數字。咁而呢個獸嘅數字咧係人嘅數字，佢嘅數字係666。
呢個地獸咧係一個人嚟嘅，係一個假先知嚟嘅。我哋點知佢係一個假先知咧？咁因為我哋睇翻喺天上嘅審判嗰度咧，就提到那獸被捉住了，即係呢個那獸啦。佢連同獸面前用奇事迷惑人，使佢哋接受咗獸嘅記號，並且拜獸像的那假先知。咁呢個那獸咧，佢係一個人嚟嘅，佢係一個王嚟嘅。咁喺邊度睇到咧？我哋遲啲再講。但係呢個地獸咧就好清楚啦，就講明佢係一個假先知。啟示錄裏邊話咧，有一啲人咧，佢係會拜呢個66呢個獸嘅。咁係邊一種人咧？就係嗰啲住喺地上邊，名字沒有記在上帝嗰本生命冊上邊嘅，呢啲人都會拜呢個獸。咁大家都知道啦，生命冊上邊嘅人名就係嗰啲得救嘅人，所以基本上係拜呢個66呢個獸嘅人咧，佢哋都唔會得救嘅。咁關於嗰個獸的記號係咩回事咧？就係嗰個從地裏上來嘅獸，即係嗰個假先知啦，佢會要全地嘅人咧，都喺個右手上邊或者個額頭上邊去做記號，嗰個那獸嗰個記號。咁嗰個那獸嗰個名字同埋數字就係嗰個記號嘅意思嚟。咁到時咧就係如果冇咗呢個記號咧，所有嘅人都唔可以做買賣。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應該係地上嘅基督徒受到最大嘅逼迫嘅時候，因為連買賣都唔可以做。呢個獸嘅記號咧係一個獸嘅數字嚟嘅，佢係一個人嘅數字。呢個數字嘅意思係666。自從66呢個獸出現之後咧，基督徒應該係受到好多嘅逼迫嘅。但係呢啲有獸嘅記號同埋拜個獸像嘅人咧，佢哋都唔好過，因為喺呢個末後7災，即係嗰7個碗裏邊咧，呢啲屬於呢個獸嘅人咧，佢哋身上咧會生呢個惡性嘅毒瘡啦，即係第一個碗嗰度。咁喺第5個碗嗰度咧，佢話獸嘅角變黑暗啦。人因為痛苦就咬自己嘅舌頭，咁聖經裏邊咧亦都記載到咧，呢啲人咧唔單止因為呢個獸嘅角變黑暗，痛苦到要咬自己嘅舌頭啦，佢哋仲因為第一個碗嗰度咧，因為佢哋身上會生惡性嘅毒瘡咧，佢就更加痛苦啊，即係雙重痛苦，甚至係痛苦到褻瀆神。頭先我哋講嘅係呢啲有獸嘅記號同埋拜獸像嘅人咧，佢哋喺地上面所受嘅苦難，但係其實仲有永遠嘅災難喺度等緊佢哋嘅。啟示錄14章呢度咧喺度講，佢話呢啲拜獸同埋獸像或者受咗佢嘅記號嘅人咧，佢哋一定會飲神烈怒嘅酒，佢一定會喺眾天使同埋羊羔面前，喺火與硫磺之中受痛苦。咩叫做喺眾天使同埋羊羔面前咧？即係唔喺地上啦，係喺天上嘅審判。喺呢個天上嘅審判面前咧，佢哋會被判落呢個火與硫磺，即係嗰個地獄。因為啟示錄嗰個提過幾次咧，就係有一個火湖係有火同埋硫磺嘅，係呢個末後嘅審判。佢係指嗰個地獄嗰個情況，係一個火湖嚟嘅，充滿硫磺。咁呢拜獸像同埋受嘅記號嘅人咧，都喺裏邊喺呢個火湖嗰度受痛苦，直到永永遠遠日夜得不到安息。所以咧，基督徒咧可能受呢一個66呢個獸嘅逼迫啦，係好大啦。但係點都唔會大過你拜獸像同埋受咗獸嘅記號啲人咧，將來嗰種嘅痛苦。因為頭先所講嗰3個景象都係喺呢一個 B 呢一部分，即係第2大段呢一度。我哋而家深入去睇多一層。B 呢一大段咧，亦都分咗紫色呢個 A、B 同埋 A 派呢3部分嘅。中間就係144000人唱新歌啦。咁而所有3個景象都係紫色呢個 A 呢一部分。咁呢度開頭呢一度就係綠色呢3段啦，就係話時候已經到了，死人要受審判。就呼應翻下邊呢度，就係嗰啲右手同埋額頭上面有嗰個記號嘅，呢啲人就係受呢個審判啦。佢哋互相呼應。咁我所講嘅景象1、景象2就係嗰個天使大戰啦，同埋嗰個大紅龍要對付嗰個孕婦，都係綠色 B 呢一度呢一段。而嗰個海獸啊、地獸啊嗰啲嘅景象就係喺呢個綠色 A 派呢一段。咁咧聖經咧話幫我哋聽，點解要有呢事發生咧？點解會有66呢個獸咧？點解會有呢個人類要受呢個獸嘅記號呢啲嘅事發生咧？其實有重點，佢嘅背景就係景象1同埋景象2呢一度啦。所以其實景象1同埋景象2係景象3嘅背景嚟嘅。咁因為呢個啟示錄咧寫得實在太亂啦，寫得好碎片化。所以呢一段咧係好難解釋俾大家聽，所以大家唯有就咁聽我嘅撮要啦講。咁其實呢個成件事，無論天使大戰啊、龍要對付個孕婦啊，同埋個孕婦個 BB 啊，或者後來嗰個666呢個獸啊，同埋要喺人嘅手上額上做獸嘅記號，呢咁多嘅事情咧，
其實個重點都係最中間一句，一句就係啟示錄12章10節嗰個話，佢話天上面有一個大聲音話，我哋神嘅救恩能力國度同埋佢所立基督嘅權柄，現在都已經來了。呢個就係成件事嘅重點啦。最主要咧就係撒旦同埋佢嗰班天使咧都接受唔到呢個事實，佢哋唔接受呢件事，就係唔接受呢個基督嘅權柄。所以咧後來嘅天使大戰啊，佢哋撒旦同埋佢嗰班天使，佢嗰班支持者被摔喺地上。咁撒旦咧唔想呢個基督嘅權柄被確立。基督嘅權柄係幾時先有嘅咧？就係佢完成咗整個救恩之後，係神俾佢嘅賞賜嚟嘅。咁所以咧，撒旦要阻止呢個救恩嘅完成，所以咧佢要去阻止基督喺地上嘅降生啦，又或者係阻止基督喺地上面完成咗個救恩。咁既然呢一個救恩後來基督係完成咗嘅話，撒旦就要對付呢啲信耶穌嘅人啦。就係對付嗰啲為耶穌作見證嘅人啦，所以佢對付主內嘅弟兄姊妹啦。撒旦覺得佢唔好過，就大家都一齊唔好過啦。所以撒旦咧就嚟到地上邊咧，就去製造咗呢個66呢個獸，然之後咧要地上嘅人咧都去受呢個獸嘅記號，因為受咗呢個獸嘅記號咧，將來係要被判落去地獄嘅火湖嗰度嘅。啟示錄裏邊咧講個海獸，即係從海裏上來嘅獸咧，有10角7頭呢個獸。其實佢同但以理書裏邊咧有4隻巨獸係好似嘅。但以理書7章3節嗰個話有4隻巨獸，咁巧喎，大家都係從海裏上嚟嘅，從海中上來嘅嘛。咁但以理書裏邊講4隻巨獸咧，形狀各有不同。第一隻獸咧就好似獅子，其實但以理書裏邊都有講呢4隻巨獸係代表歷史上將會來臨嘅4個王，即係由但以理嗰個時期開始計啦，係有4個大嘅王朝嘅。咁但以理所處嗰個年代就係巴比倫啦，而獅子係指巴比倫。第二隻獸咧，佢就同熊好相似，而呢個熊咧係代表馬代波斯呢個王朝嘅。第三個獸咧，佢就似一隻豹，咁呢個豹咧係有4個頭嘅，佢係指希臘。因為咧希臘亞歷山大大帝死咗之後咧，佢嘅國度咧就係俾佢4個手下瓜分咗，變咗4個國家，所以呢度係有4個頭。第4隻獸咧，但以理書就冇話佢似乜嘢，只係話佢係有10個角。咁呢個第4隻獸咧係特別可怕，比起之前嗰3隻獸都係更加可怕。佢話呢個獸咧非常恐怖，好可怕，好強壯，有大鐵牙，即係佢係會用強權暴力去征服周圍嘅國家。唯一嘅特徵就係話佢有10個角，而呢個係指羅馬帝國。咁即係獅子、熊、豹就係巴比倫、馬代波斯、希臘。有10個角嗰個就係羅馬帝國。咁喺但以理書裏邊講個第4個獸咧，即係個羅馬帝國咧，佢係會咧有一個小角會生出嚟。其實呢10個角咧，但以理書有講佢係10個王啦，其中有一個小角，即係另外一個王咧會興起嘅。咁佢前邊咧有3個角咧會被佢拔起嚟，即係佢係第11個角嚟嘅。咁呢個角咧有眼啦，好似人嘅眼，又會説誇大話嘅嘴。啟示錄話有個侍立者就同但以理講，侍立者應該係佢哋其中一位天使啦。佢話呢個第4個角咧係同其他角都唔相同，佢會吞吃全地，踐踏咬碎全地。至於嗰10個角就係喺呢個羅馬帝國將會興起嘅10個王，即係呢10個王國係由羅馬帝國嗰度衍生出嚟嘅。咁喺佢哋之後咧會有另一個王興起，就係嗰個小角啦。嗰個小角即係喺呢度佢會制服3個王。所以咧，佢會連根拔起3個小角，即係呢個第11個角咧，佢會制服咗3個王，佢自己壯大。第一個唔覺得，但以理書裏邊講呢4隻獸咧，係好似啟示錄裏邊講嗰個10角7頭獸，即係嗰個海獸。第一個唔覺得呢一個獸咧，就係呢4個獸嘅混合體。嗱，首先睇翻啟示錄嗰度咧，佢話呢個海獸從海裏上嚟呢個獸咧，佢咧係幾種動物嘅合體嚟嘅。嗱，佢個樣係似豹啦，腳啊似熊啦，口啊似獅子啦，獅熊豹。咁另外佢仲有10隻角噶嘛，喺但以理書裏邊講第4隻獸。咁啟示錄呢個海獸亦都有10隻角嘅。嗱，我哋睇下個7頭啦嚇，咁呢度本來應該有4個頭嘅，但係咧因為呢個第3個希臘嗰度咧，佢係有4個頭嘅，咁4加3就7個咯，啱啱好7個。嗱，我哋當最大呢個係羅馬帝國嗰個頭啦，而呢10個角咧應該喺呢個羅馬帝國個頭上邊。咁而666嗰個獸咧喺但以理書嗰度係用一個第11個角嚟到代表啦。
但係啟示錄呢度咧就係話呢一個666呢個獸咧係出於其中一個頭嘅，咁所以咧應該係嗰個666嗰個獸咧喺啟示錄呢一段咧就係淨係話其中一個頭演變出嚟嘅，但係佢都係一個王嚟嘅。而喺但以理書裏邊咧，佢就係話第11個角都係話佢係一個王嚟嘅。我諗佢係講緊同一件事，講緊其實嗰個第11個角就係啟示錄裏邊嗰個666嗰個獸嗰個王。咁但係我呢個講法咧有啲漏洞嘅。因為咧喺啟示錄17章10節喺呢度講到咧就係有7位王啦，就係嗰個7個頭啦。佢話5位已經倒了，1位還在，另一位還會有來到。咁啟示錄咧係使徒約翰嗰個時間咧，應該係7個王都出晒㗎啦，因為已經係羅馬帝國嚟㗎啦嘛。咁點解可以5位倒咗，1位還在，另一位還會有來到咧？所以我自己都唔明嘅。咁啊，大家有咩線索？有咩諗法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個講下啦。只不過呢個理論咧實在太巧太吻合啦，所以我忍唔住都講一講。我哋再睇翻咧印號碗嘅分佈呢個圖嗰度咧，我哋今集係講 B 同埋 B 派呢度。頭先我哋講咗7碗嘅背景，就有大紅龍啊、孕婦啊、海獸、地獸呢咁樣。而家我哋講7碗嘅實施呢，即係 B 派呢一段。呢段咧係講個大淫婦同埋嗰個7頭10角獸嘅。咁其中有一位天使就同使徒約翰講啦，話我要指示你咧，關於一個大淫婦，我要將佢嘅審判咧指示俾你睇。呢個大淫婦咧坐喺個眾水之上嘅，咁眾水唔知係咩啦。地上嘅眾王都同佢行過淫嘅，住喺地上嘅人咧都因為飲咗佢淫亂嘅酒飲醉咗，跟住咧天使就將使徒約翰咧帶到曠野嗰度啦。咁啊喺嗰度咧，約翰就見到有一個婦人騎住朱紅色嘅獸，咁個婦人就即係嗰個大淫婦啦。咁個大淫婦就唔係騎住眾水，即係唔係坐喺眾水上面，佢坐喺一個朱紅色嘅獸上邊。咁呢個獸咧就佈滿咗褻瀆嘅名號，有7頭10角，又係7個頭，又係10個角啊。咁喺呢度咧，原本話坐喺眾水上面嘛，眾水就唔見咗啦，淨係見到佢騎住一個朱紅色嘅獸。咁佢騎住嘅意思應該係控制住佢啦。啟示錄嗰度咧係用大巴比倫嚟到形容呢個大淫婦。佢話呢個婦人咧係着住紫色同埋朱紅色嘅衫嘅，咁佢額頭上面寫住個名號就係奧秘大巴比倫，地上嘅淫婦同埋可憎的物之母。咁呢個婦人咧，佢係會飲聖徒嘅血，亦都會飲嗰啲為耶穌作見證嘅人嘅血，即係嗰啲傳福音嘅人嘅血啦。咁呢個婦人咧，佢好有權勢嘅，佢有權統治地上嘅眾王。咁同埋呢個婦人咧，其實佢係一座大城嚟嘅，座大城咧係統管地上嘅眾王。咁呢個婦人咧，即係呢個大淫婦咧，其實佢係一座大城嚟嘅。咁即係話咧，佢唔係一個人嚟嘅。咁聖經亦都唔係用一個國家嚟到去形容佢，總之佢就係一座好大嘅城啦。啟示錄咧喺第17章咧好奇怪，明明喺17章7節以前咧都仲係講緊呢個大淫婦嘅，無啦啦去到第8節就突然間話風一轉就話你看見的那獸。咁我以前睇咧就睇到好猛震，咩叫你看見的那獸咧？下邊講好多嘢都係講呢個那獸喎，咁我都搞咗好耐先明白，原來呢個就係指666嗰個獸。佢話你看見的那獸就係使徒約翰曾經見過嗰個獸，我哋頭先提過嗰個咩那獸這獸咁樣，係指特定嗰一個獸。就係666嗰個獸啦。咁佢好奇怪，首先咧講咗呢個那獸啦，跟住又講翻呢一個大淫婦同埋呢一個7頭10角獸，跟住佢又再講翻呢個那獸。咁而家我哋做咗線形結構，我就明啦，就係原來呢個上下呼應都係講個那獸，而中間嗰個背景就係講呢個大淫婦同埋嗰個7頭10角獸。咁我首先睇咗佢先，佢話7頭咧就係嗰個婦人所坐嘅7座山，亦都係7位王。咁即係話咧，呢個婦人咧坐喺呢個獸度咧，咁即係話呢7個頭都7位王啦。咁下邊呢個話5位已經倒了，1位還在，另一位還會有來到，他來的時候必須存留一會兒。咁我真係唔明佢呢度講咩嘅，到而家我都唔明。咩叫5位王已經倒了，1位還在？我點計條數都計唔掂。咁大家如果係有咩線索嘅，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度寫低，大家一齊討論下。咁總言之就係咧，呢個嘅背景上下咧就係講翻嗰個那獸啦。咁呢個那獸應該就係666嗰個獸嚟嘅。其實我估計呢個7頭10角獸同呢個10角7頭獸根本就係同一樣嘢嚟嘅，講緊同一件事。咁嗰個那獸咧就喺呢度出現咧，亦都係再講嗰個666嗰個獸，佢係先前在現今不在，將來要從無底坑上來，然後走向滅亡。嗱，聖經提咗3次，話咧呢一個666呢個獸咧係先前在，現今不在，將來要再出現嘅。嗱，呢度講咗1次啦，跟住呢度
又係啦，那先前在，現今不在，將來還要出現的獸，講兩次啦。跟住下邊呢個呼應咧，又係先前在，現今不在的獸，咁即係提咗3次，唔知點解。關於個大淫婦同埋呢個七頭十角獸咧，聖經亦都有更多嘅解釋嘅。佢話呢個淫婦咧係坐喺眾水上邊嘅。咁原來呢個眾水咧，聖經提過2次嘅眾水。第一次咧就係我哋頭先講過啦，呢個係第2次。咁原來眾水嘅意思就係多種民族、群眾、邦國、方言嘅人。咁即係話咧，呢個大淫婦佢坐住嘅係呢七頭十角，即係呢啲國度嘅百姓，佢係影響住佢哋呢一啲民族、呢啲國家、呢啲人民嘅。咁即係由巴比倫王朝啊、波斯馬代啊、希臘啊、羅馬，佢哋統管過嘅地方咧，都俾呢一個大淫婦，即係嗰座大城所影響嘅，所控制住嘅。跟住聖經又再講啦，十角同埋嗰個那獸，原來佢哋都好憎恨嗰個淫婦嘅，即係可能大淫婦控制住佢哋啊，所以佢哋好嬲啦，好嬲佢嘅根本。咁咧就佢哋咧使呢個大淫婦咧荒涼赤身，咁佢哋食佢嘅肉啦，用火將佢燒掉。咁呢個就係呢10個角同埋後來嗰個那獸去同呢個大淫婦嘅關係。跟住咧又話風一轉啦，就講翻神要眾王行佢嘅旨意，就將意念擺喺呢啲人嘅心裏邊，即係擺喺呢10個王嘅心裏邊啦，就叫佢哋咧同心合意，將自己嘅國獻俾嗰個那獸，咁即係66嗰個獸啦。咁啟示錄裏邊咧出現咗好多隻獸嘅，咁我哋要整理一下先。首先咧，我哋見到大紅龍啦，佢有7頭10角嘅。咁啊，跟住出現嗰個從海裏上嚟嘅獸啦，咁佢有10角7頭嘅。咁嗰個大淫婦又騎住一個朱紅色嘅獸，呢個又係7頭10角嘅。咁3個獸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佢哋都係7個頭嘅，10個角嘅。咁究竟佢哋有咩關係咧？咁我哋喺 B 嗰段見到個大紅龍，佢係7頭10角。我哋知道大紅龍咧，即係個撒旦啦，係魔鬼啦。咁而呢個成幅圖畫就等於係呢一個圖啦，所以呢個魔鬼代表魔鬼嘅大紅龍咧，佢有7頭10角，係因為佢係操控住呢一紮嘅王。咁喺 P 派嗰段咧就有個大淫婦騎住嗰7頭10角獸啦，咁即係等於係咩咧？聖經話個大淫婦即係一個大城啊嘛，呢座城咧控制住7頭咧就係嗰7個王啦，咁而嗰10個角咧就係喺末世嘅時候啊，應該係有10個王，咁而呢座城咧就係個大淫婦，佢就係控制住呢7頭10角嘅，即係控制住呢7個王、10個王。咁而撒旦咧就應該喺背後操控住呢個大淫婦，即係佢喺背後咧操縱住呢個大城，而呢個大城再去操控呢一紮王嘅。咁我哋喺 B 嗰段見到個大紅龍，佢係7頭10角。我哋知道大紅龍咧即係個撒旦啦，係魔鬼啦。咁而呢個成幅圖畫就等於係呢一個圖啦。所以呢個魔鬼代表魔鬼嘅大紅龍咧，佢有7頭10角，係因為佢係操控住藉住呢個城去操控住呢一紮嘅王。嗰個海獸從海裏上來嘅7頭10角獸同埋呢一個大淫婦騎住嘅朱紅色獸咧，其實我覺得呢兩個獸係同一個獸嚟嘅。因為佢哋咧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嘅，我哋會拆細佢嚟睇嘅。咁咧呢個7頭10角獸咧，佢10角7頭啦，而呢邊呢個就係7頭10角啦。咁呢邊呢個咧就10角上面戴住10個皇冠啦，有褻瀆嘅名號啦。而呢邊呢個獸咧，亦都係有褻瀆嘅名號啦。佢講明嘅7個頭咧就係7個王，7位王；10角就係10位王。咁即係呢7頭同埋10角咧，全部都係王嚟嘅。咁跟住睇下呢一個那獸啦。咁我哋講呢個海獸咧係講一段好長嘅幾千年嘅歷史嚟嘅，呢邊呢個都應該係嘅。咁咧，但係出現呢個那獸咧，就係嗰個66嗰個獸喺呢邊。佢一提嗰個那獸之後咧，以後講獸咧都係講呢個那獸，唔再講呢個7頭10角獸。咁呢邊呢個又係一開波就已經提嗰個那獸。呢邊呢個那獸同呢邊呢個那獸咧，佢哋都係咧出於其中嗰7位王嘅其中一位嘅。因為呢邊海獸呢邊呢個那獸咧，佢話7頭當中咧有一個似乎受咗致命傷，個致命傷被醫好咗，咁全地嘅人咧好驚奇，就跟隨咗那獸，就係呢個66呢個獸啦。咁即係話呢個那獸咧係
七頭裏邊其中一個嚟嘅。咁而呢邊呢個那獸咧，佢係出於嗰七位之中嘅一位，即係佢係出於個七個頭裏邊其中一個頭嚟嘅。咁佢係第八位王嚟嘅。咁咧左邊呢個那獸咧，佢係似乎受咗致命傷，但係個致命傷醫好咗啦。喺啟示錄呢邊咧，關於呢一個受咗致命傷但係又醫好咗呢個特徵咧，係提咗3次嘅。而右邊呢一個咧那獸咧，佢就係話先前在現今不在，將來要從無底坑上來。咁呢個先前在現今不在，其實喺啟示錄亦都提咗3次嘅。如果兩邊都係講同一個人嘅話咧，咁即係話因為呢一個那獸曾經受咗致命傷，咁所以咧佢係先前在現今不在，即係消失咗。但係因為呢個致命傷醫好咗，所以佢喺無底坑上嚟，再出現翻喺人世間。咁啊，講下啲人嘅反應先啦。海獸呢邊呢個那獸咧，就全地嘅人咧都好驚奇跟從佢。喺啟示錄裏邊咧提到驚奇呢個字咧，就係話啲人好崇拜佢，好佩服佢，跟住佢哋嘅動作就係跟隨佢噶啦。咁咧佢哋亦都喺度歌頌咗呢個獸啦，個這獸即係嗰個那獸啦，講同一個獸啦。咁啊，大家都拜呢個獸嘅，就覺得啊呢個獸真係好犀利，好厲害。呢個66呢個獸，佢有邊個可以同佢作戰咧？咁即係佢哋驚奇到係咁樣噶。咁啊，所有住喺地上面嘅人咧，名字冇記喺創世以來被殺嘅羊羔嘅生命冊之上嘅，都會拜呢個獸。唔敬拜上帝嘅人咧，都會拜呢個獸。咁我哋睇翻右邊呢個那獸啊，佢話名字喺創世以嚟咧冇記喺生命冊上面嘅，都會去驚奇啊！見到呢個那獸，啟示裏邊都提到呢個驚奇咧，就係佢哋會崇拜嗰個那獸。咁同樣都係提到咧，生命冊上邊冇名嘅都會對呢個獸好驚奇，會拜佢。講下那獸嘅權力啦。啟示錄嗰個話咧，有權柄俾呢個那獸，佢可以管轄各支派、各民族、各方言、各邦國。而呢邊朱紅色呢個獸咧，佢話嗰10個國，即係代表嗰10個王咧，都會同呢個那獸一齊得到個權柄嘅。佢哋會同心合意，將自己嘅權力、權柄都交俾呢個那獸。咁咧，即係呢10個王咧，嗱呢度又再提啊，呢個那獸嘅權力就係點解會咁大？就因為嗰10個王都將佢哋嘅國獻俾嗰個那獸。啟示錄裏邊講嗰個那獸咧，同埋喺但以理書嗰度第4個獸裏邊出現嗰個小角咧，好相似嘅，可能係講緊同一個敵基督嚟嘅。咁啟示錄呢度話咧，呢一個那獸咧，佢係開口向神說褻瀆的話。但以理書就話呢個小角，即係呢個王啦，佢會說話敵擋至高者。咁咧就啟示錄呢個那獸咧，就係同聖徒作戰啦，並且勝過佢哋。但以理書度就話咧，呢個敵基督係佢會折磨至高者嘅聖民，聖民必交在他的手中。咁交喺手中幾耐咧？就係1載、2載、半載。咁通常解經家就係話呢個載咧係指年，咁1載即係1年啦，1年加2年再加半年就3年半，即係42個月啦。我哋頭先講過嗰個那獸咧，嗰66嗰個那獸嗰個敵基督咧，佢有一個特色嘅，就係佢從無底坑上來。我睇翻第5號嗰陣時咧，話第5位天使吹號，我就看見一顆星從天上落到地上，有無底坑的鑰匙賜給他，他開了無底坑。咁咧，路加福音嗰個咧，耶穌曾經話過，佢見到撒旦好似閃電一樣從天上墜落。咁呢度呢顆星從天上墜落，會唔會係講緊撒旦咧？會唔會係有無底坑嘅鎖匙賜咗俾佢，佢開咗無底坑，跟住就有無底坑嘅使者作王統治佢哋。咁呢度係第5號係講蝗蟲之災啦。咁但係呢個無底坑嘅使者就喺呢度出現嘅，佢係作王嘅佢。咁喺第6個號之後咧，係有2個見證人喺地上面傳福音嘅。咁佢哋作完見證嘅時候咧，就有無底坑上嚟嘅獸要同佢哋作戰，戰勝佢哋，即係勝過佢哋，將佢哋殺死。咁我好高度懷疑呢個無底坑上嚟嘅獸咧，就係呢個無底坑嘅使者。亦即係嗰個66嗰個獸，嗰個敵基督。如果呢個無底坑嘅使者真係666嗰個敵基督嘅話咧，佢真係喺第5號出現嘅話咧，咁時間就好吻合啦。因為7碗裏邊嘅第1碗咧，就係要對付嗰啲有獸嘅記號同埋拜獸像嘅人。仲有第5號咧，對付獸嘅國。咁所以咧，作為基督徒咧，喺由第5號開始同埋第6號喺第7號之前咧，啲日子應該係最難捱，係要對付呢個敵基督嘅。咁66嗰個獸即係個敵基督啦，同埋假先知就係嗰個從地裏上嚟嘅獸。佢哋結局係咩咧？就那獸即係66呢個獸啦，佢被捉住啦，連同埋
喺獸面前用奇事迷惑人，使他們接受獸的記號，並且拜獸像的那假先知，就係嗰個地獸，會一齊被捉住，然後咧佢兩個都會活活被拋喺燒着硫磺嘅火湖裏邊，即係會被拋落地獄裏邊。咁計埋呢一集咧，我總共講咗3集啟示錄啦。咁呢3集都係講七印、七號、七碗嘅。下一集咧，我哋兜翻出嚟咧講呢個 A 同 A 派呢兩大段互相呼應嘅。A 呢段咧，我哋只係講咗七印同埋七號啫，但係仲有其他嘢未講嘅，譬如寫信俾7間教會啦，仲有天上嘅審判。